我叫 Alex，係一個 Conyu alumni。我係 Aaron。咁我哋本身公司係叫 Solus 嘅，咁我哋嚟緊就會 rebrand 啦，叫做 Beverage Code 飲界新語。我哋公司係專注研發同埋生產，係希望用飲品令到大家有一個飲品上嘅新嘅體驗。咁我哋創立飲界新語嘅主要原因就係因為希望生活得更加健康啦。市面上有好多嘅飲品都係有偏高糖啦，同埋添加咗好多嘅化學成分。我哋希望提供一個更加健康嘅選擇。除咗係健康之外啦，我哋都希望我哋嘅飲品唔只係話就係解渴，而係可以有一個奢華感或者一個特別嘅體驗。咁就好似日常生活入邊嘅小確幸啦，令到飲品都成為一個享受嘅。咁我哋研發同埋創業嘅資金咧，就係一來有自有資金啦，二來就係都好慶幸入咗港大 iDendron 嘅 program， 咁都有少少嘅資金提供咗俾我哋啦。咁隨着成長，我哋同客戶之間嗰個業務啊、收入嘅資金嘅來源咧，都繼續滾動啦，咁就幫助我哋去發展我哋嘅業務嘅。我哋產品研發主要分為3個部分啦。咁第一部分我哋會稱之為市場研究或者叫洞察。我哋會揾出市場趨勢或者消費者嘅需求，例如係需要低糖、需要功能性、需要果味。我哋第二步就會做一個研發測試啦。我哋會基於我哋現有嘅萃取技術，去根據翻個需求去調配我哋嘅配方啦。咁過程入邊，我哋會做好多嘅小測試啦，例如係啲感官上嘅測試啦，希望確保翻無論係穩定性啊、口味啊同埋營養價值都可以兼備嘅。咁第3部分咧就係叫做產線嘅落地啦。咁我哋會喺同工廠嗰邊咧就會做一個小批量嘅生產，做一個測試啦。咁去確認翻嗰個生產嘅流程係咪順暢啦。咁我哋符合翻我哋嘅要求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擴大我哋嘅生產噶啦。喺採購方面，我哋會直接同茶農同埋果園直接合作，優先選用一啲永續耕作嘅茶園同果田，善用呢個過剩同埋瑕疵嘅水果，減少食物嘅浪費。喺營運上邊，我哋會選擇用少啲一次性嘅包裝啦，例如膠樽。咁我哋會用鋁罐去取代，以及紙盒等等嘅包裝品，令到我哋可以減少浪費。我哋嘅生產會減少用水同埋能源。我哋新嘅永續方案係可以令到生產上邊用少40% 嘅水同埋能源。另外，亦都可以將本身原料嘅副產品，例如果皮同埋茶渣，二次再用。例如果皮咧就可以會做染料啦，茶渣亦都可以再做紙咁樣。另外，我哋亦都會將剩餘嘅養分啦，或者係果肉啦，可以去做肥料，俾翻本地嘅農田去使用。本地嘅市場反應非常積極，亦都比我哋預期中快。我哋嘅產品喺 OK 便利店上架之後，亦都非常之快就賣晒。另外，企業嘅客戶都回饋非常之正面，佢哋亦都認為我哋嘅產品係好有意義、天然健康，同埋有一個好好嘅 ESG 理念喺嗰度。未來我哋會繼續推出具有特色嘅風味，等到企業客戶同埋消費者都會有新嘅飲用體驗。咁我哋嚟緊咧會推出一系列嘅新嘅產品，包括有氣啦、功能性嘅飲品等等嘅。咁我哋亦都會利用大數據同埋 AI 智能去分析我哋客戶嘅喜好，從而去研發一啲新嘅產品嘅。喺擴張嘅方面咧，我哋會由香港咧擴張到內地啦，甚至乎東南亞市場，繼續同5星級酒店集團啦、航空公司咧同埋一啲國際嘅餐飲集團合作，將我哋品牌推到俾全部人。我哋認為最緊要咧就係保持翻我哋自己嘅差異性啦。另外咧就係專注翻消費者嘅價值觀啦，因為消費者其實佢哋購買嘅咧係除咗品牌嘅產品之外咧，佢更加重視就係品牌嘅理念。雖然市場嘅競爭好大，保持你嘅獨特性，你一定會成功嘅。